老婆，你剛剛直播完，好好休息啦，塊地唔係好乾淨咩？你覺得屋企乾淨係應該嘅，你有冇想過馬桶佢會自己變白，跌落嚟啲頭髮啦，佢自己會轉落去垃圾桶？呢啲睇唔到嘅家務，每一日都喺度消耗緊某一個人嘅精力，係要定期溝嘅洗手間牆角，係水龍頭反覆要刷嘅水垢，係用完要歸位嘅豉油醬醋遙控器、充電器，係曬完要摺嘅衫，垃圾桶滿咗要換嘅垃圾袋，塞咗要通嘅地流，門口外邊亂雜雜要放好嘅鞋。再激氣嘅係呢啲家務日日做，屋企睇起嚟啊冇乜變化，但係只要你一日唔做啊，你成間屋都亂七八糟啊！我終於知道啦，點解我哋啲女人啊總係中意發脾氣，總係中意吟吟沉沉。我哋呢唔係脾氣差，係執咗一地嘅芝麻，攰到崩潰都冇人睇到啊！家務從來唔係一個人嘅事，係兩個人一齊將呢啲睇唔起眼嘅小事拼成一個舒服嘅家。辛苦啦！